我會做個 demo 咧，好簡單嘅，因為 Katie 咧本身咧皮膚好啦，對於一個teenage beauty 或者我哋所講嘅後生女咧，其實佢唔需要一定要搽 foundation 或者跟住我哋嘅 tender beauty 嘅。我頭先幫阿 Katie 咧就係搽咗少少 concealer 啦，同埋用咗 tinted moisturizer。咁我跟住將會幫佢搽我哋其中一個pot rouge 啦，同埋一個最淺色嘅 lip gloss。咁對於 Bobby 嚟講咧，佢覺得眼妝咧其實唔係最重要嘅，如果要擺顏色喺塊面上面咧，其實係擺胭脂先嘅，跟住就會照顧你個嘴啦。咁眼妝咧係睇你有冇咩需要啦，同埋場合。咁頭先 Maggie 所講嘅眼線筆咧，都係可能有時你會去 party 先用嘅啫。咁我而家示範下先啦。其實個 pot rouge 咧，你中意可以用手指搽都得嘅。我而家會幫阿 Katie 咧用個淺色啲嗰個。Bobby 中意搽胭脂嘅方法咧，都係跟住你個切糕啦，跟住向白線度掃啦，跟住咁樣1到3下度啦，大約。Katie 本身個嘴咧已經幾紅啦，個嘴，所以我就幫佢搽個其中一個淺色啲個 lip gloss。眼方面咧就會用紫色呢個或者銀色嗰個都可以嘅，其實。咧就其實唔係一定要話，因為 Katie 本身個睫毛都好濃密，所以而家幫佢搽mascara嘅啫。